喂，你哋成日都話盧口王啲樓盤又貴又細，貴咩？細咩？我唔覺得啊，好似呢個樓盤咁樣，300-400萬就可以攞低，而且仲係精裝修現樓先，有鬼風險咩？呢套單位咁樣啫嘛，79方做到2房2廳1衛，你覺得細咩？一啲都唔細，夠晒你用啦！睇下露台個位置，望翻出去，啲視野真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樓下咧就係呢個東門老街，咁落樓食到你個肚飽飽滯滯都冇問題啦，係咪先？行街仲嚇到你腳仔都軟啦。咁呢個戶型咧就係呢個餐客廳一體化傳統戶型啦。整個空間咁 OK 嘅，咁入邊做咗2間房，其實間房都唔細㗎。嗱，先睇下呢間房先，留俾你細蚊仔住冇問題。咁呢度咧就3段式嘅一個洗手間嚟嘅。咁最後咧就嚟到主人房嘅位置，三邊落床呢啲標配啦，肯定做得到。加上咩啊？飛嘅呢啲景觀都係非常之開揚嘅，有埋衣帽間做到俾你先嘅。喂，呢啲衣帽間咪女人嘅最愛啦。嗱，各位朋友仔，如果中意呢套單位嘅，記得私信我啦。